恭喜發財！仲有幾日咧就農曆新年啦！我蓉蓉 Fion 嘅親子頻道咧，首先喺呢一度同大家拜個早年，祝大家咧馬到功成，新一年咧一馬當先。咁啊，今日呢一條 YouTube 片咧就係同大家咧周圍去睇下，究竟加拿大溫哥華邊度咧都會有濃烈嘅新年氣氛。開始之前，請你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我會帶大家一齊去睇下，究竟呢度嘅花市市集又或者係年宵市場，究竟有啲咩睇 ？Let's go！ 第一站咧嚟到呢個88伴啦，佢哋咧就喺2樓有個 Asian Lunar New Year Market 2006。其實喺入嚟門口咧已經見到，哇，勁有新年氣氛啦，因為好多嗰啲揮春啊、風車啊，哇！點解有炮仗聲添㗎？咁犀利嘅，好似放緊炮仗咁啊！呢一個88伴咧，一入嚟已經好有農曆新年氣氛啦。雖然咧同香港嘅花市比較咧就好唔同啦，但係佢哋呢啲咧就叫做市集，就唔係花市。咁睇下究竟咧又有啲咩嘢行先。哇！今年係馬年，梗係要買隻馬仔啦，係咪啊？祝大家馬到功成啊！咁細嘅啲水仙，呢個係 TNT 嗰啲嚟嘅喎，仲有吉，唔好 miss 咗。其實真正嘅市集係喺2樓嘅。只要咧你拉咗對 Big Van 嘅話咧，就可以免費攞一張揮春。哇 Fraser 你可唔可以寫翻個揮春啊？好，俾人啦，不如。得。試下，細佬。你可以寫蝴蝶啊！嚟，蝴蝶、銅鑼灣都得。嚟，大吉大利啊！嚟啊！細聲啲先，費事小黃標啊！你喺度畫喎。你唔睇樣嘛？唔係啊，好靚得。有啲不足喎。梗係啦，中文都好㗎，家姐。耶！身體健康。即場要人訂閱我哋個頻道啊！耶！多謝你，新年快樂，身體健康。身體健康，寫得好靚。唉，其實咧就唔係諗住同阿何兆基一齊拍嘅，點知咧佢突然間走嚟咧，又喺度借我啲流量。Anson 啦。喂 Anson，Hello， 喂，上一次好多人話要我問你啲保險喎。流明獎品滿盈。哦。好得，慢慢嚟。係有啲咩運咧？有咩運咧？咩？Number 7，67。當勞結。哇！嗱，講真，我真係唔係做馬，因為我冇諗住過嚟玩嘅，點知一玩就有嘢咯喎！留名即可抽獎，即場有機會贏禮品。喂，快啲嚟啦！咁會唔會派晒冇㗎？會㗎。你個市集 OK 喎，可唔可以介紹下？可唔可以介紹下？試下呢個就係培火鐵觀音，我都中意呢啲三角形嘅茶包咧，佢沖得好啲嘅。而家呢個市集做緊啲咩優惠啊？呢個係啊，呢個茶包我哋係買2送1咯，有興趣嘅就嚟買啦。就成個茶。可以屋企食。口杯啊！呢個真係好緊要啊！係啊，即係你喺 food court 用紙杯同呢個杯真係爭好嘢。有賣衫嘅，好搞笑喎！哎呀，I can't find my phone. How to say this one? What that? 咩啊 ？What that? Drink water, eat veggies, sleep early, and call me every day. OK，得啊得。 Add oil. 咩啊？Girl just wanna have fun. 全部你自己整㗎？哇！呢邊都仲有好多唔同嘅小店喎。試下呢個港式咖喱醬得唔得啊？真係好似港式嗰啲魚蛋嗰陣味啊！熱啲氣佢啊！係啊，完成。咁咧我哋 OK。係啦，咁就唔好搣。咁啊，呢一間係一啲 art 嘅教育中心啦。哦。即係掛喺車。放香嗰啲麵，但係佢啲樣咧全部都好真㗎，唔係。係啊。幾靚。真係好靚啊，做得好似真嘅一樣。係啊，自己合嘅。犀利啊！即係大家啲手作仔咧，真係好 amazing。啊，呢個咧佢哋係 natural soil wax 嚟㗎，但係佢呢個咧成盆盆栽咁咧，好靚，有香味添㗎。呢個咪就係而家喺花園街好興嗰個，點解加拿大會有嘅？追上潮流啊嘛！哇，好靚！呢個係嗰個抹手布啊！
係啊，但係香港花園街而家係熱賣㗎，佢真係喺香港嘅花園街空運嚟到㗎。我之前喺網上面見到好多次，都好柔軟嘅質感。其實我諗住下一次翻香港係一定會買㗎啦。而家可以喺呢個市集度買到啦。係咪陳皮魚蛋嗰啲啊？哦，咁仲有個醬要介紹下啦，個醬唔係咖喱，係真係以前屋村樓下啲姐姐推車仔深啡色嗰隻。呢個燒賣咧係用木薯粉做，就有香港街邊篤嗰隻煙韌感覺，但係又唔係多粉喎，佢本身魚肉成分都好高嘅。嗱，呢一度咧就係列治文嘅時代坊啦，年29咧喺呢一個舞台度咧就會有一個倒數嘅活動嘅。咁上年咧我都有喺呢一度咧同大家一齊倒數，今年咧就因為有其他工作在身啦，咁所以就唔會喺呢一個舞台上面出現。不過我就而家同大家睇下咧，究竟呢一個列治文嘅花市咧，年宵市場又有啲咩睇下？咁我又係一入到嚟咧，又係見到啦，有好多嗰啲新年嘅擺設啊、揮春啊、利是封啊。不過我嚟到呢一度真係好少封利是。如果你哋新年撞到我咧，都可以同我拜年嘅。都係好多呢啲充滿中國特色嘅玉啊、擺設啊。咁啊，如果信啲生肖啊，要帶啲咩嘅咧，就可以睇翻啊。今年我係鼠年嘅，係沖太歲。咁就可以係咪帶一啲類似咁樣嘅玉啊，或者係飾物咧？啊，呢間都有好多揮春擺設喺度啊！呢啲咧就比較傳統嘅揮春。呢間咧手快有手慢冇，咁我而家嚟到咧已經係賣剩啦。我中意食呢個 mochi 嘅朋友咧就要早啲嚟啦。今日我而家6點鐘嚟啦，得返4嚿咋。佢呢一個花市啊，年宵咧係分咗兩面嘅。啱啱就同大家行咗呢一邊啦，有幾檔啦。咁另外一邊咧就會係長啲嘅，有一大條路嘅。其實我知道上層仲有嘅，不過可能而家真係6點鐘，因為呢個商場係收7點啦。去到真係年29嗰晚咧就會開到夜啲嘅。咁如果要嚟，可能晏晝嗰啲時間嚟會好啲啦。哦 ，Green Tea 呢一間全部都係賣朱古力嘅。有好多唔同嘅朱古力一盒盒 ，No sugar chocolate available。等我試食一下先。Very strong matcha， 好味喎，好滑喎個朱古力。啱啱食咗就係呢個 signature 嘅 matcha green tea， 好味喎。1 bag 7蚊，3 bag 20蚊。嗱，廣利行呢一間咧，就呢度非常之出名，賣一啲嘅參茸海味啊，我都幫佢哋拍過幾次片嘅啦。佢上面仲有間鋪嘅，呢度就有 pop up store。嗱，呢一啲咧就似多啲年宵咧會賣嗰啲嘢啦，有一啲嘅韓國嘅物啦。呢啲物好有新年氣息啊！啱啱行完呢一邊之後咧，其實我哋就會轉過嚟呢一邊就有花市啦。花市今日開啊，即刻行去睇下有啲咩花賣先。哇！雖然咧，即係同香港嘅花市比，當然係細規模好多啦。但係呢一度咧，可以見到咁多嘅蓮花咧，都係好開心啊！紫氣東來十全十美，花期超長呢個蘭花388蚊。都真係幾多花啊！即係你好難得可以喺加拿大一個市集咧，可以見到有咁多花，一啲蓮花啊、蓮桔啊、水仙啊，咩都有喎。哦，呢度杜鵑啊，呢度有杜鵑，一盤係23蚊，呢啲好靚喎。唔知佢開唔開得切咧？水仙，水仙好得意喎！呢度嗰啲水仙咧係種喺泥嗰度，唔係種喺水嗰度嘅。10蚊一盤。大吉大利！哇，有銀柳啦，有四季桔，要買啲蓮花擺喺屋企嘅咧，喂，呢度真係可以買得到喎。以往香港咧，我就一定會買盤桔啊，買盤細細盤嗰啲桔都好得意㗎。
我記得應該都係百零蚊嘅啫，但係呢一度咧都係百零蚊，但係加幣。哇！呢盤大盤啲嘅要268蚊啊！香港咧以往我就一定喺維園買㗎啦。買蘭花仲送手寫揮春添，呢一度都幾興蘭花，好多檔都賣蘭花。呢檔勁啊，因為係有龍鬚糖啊！哇，師傅即刻喺度整緊喎，好耐冇見過整龍鬚糖啦，細細個成日都食㗎，要等半個鐘先有呢一個龍鬚糖。好，上到嚟2樓呢一度有啲水晶賣。呢啲檔咧應該係未開或者閂咗啦。呢一度咧就係2樓嘅店鋪啦，睇下有啲咩賣先。哦，呢個係食養生食品。啊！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G。好啊，你又 follow 我 YouTube 啊！滴雞精都有喎，呢啲係俾人坐月食嗰啲係咪啊？平時都食得㗎。哇，Labubu 都有啊！嗱，因為咧我今日揀嘅時間咧可能有啲晏啊，咁所以咧呢一個列治文嘅時代坊嘅花市咧好多鋪頭係已經閂咗啦，或者咧有啲嘢都已經賣晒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就要揾翻個合適嘅時間嚟呢一度啦。最緊要就係咧喺年29啊呢一個列治文時代坊呢個中央舞台嗰度咧，喺 Fairchild Radio 啦同埋佢哋嘅新時代電視咧都會有一個 show 喺呢一個中央舞台度舉行。我知道仲有特別表演嘉賓啊，中年好聲音嘅 Uncle Bill 大強先生咧都會嚟到獻唱嘅喎，所以如果咧想喺加拿大咧過一個有氣氛嘅新年咧，不妨可以喺呢一度同大家一齊除夕倒數嘅。好，我喺呢一度咧再一次祝願咧各位蓉蓉 Fion YouTube Channel 嘅觀眾咧身體健康，馬到功成。我哋新一年再見，拜拜，恭喜發財！